咁着數嘅嘢，會唔會輪到我啊？你哋似打個認咗，佢咪唔喊咯？我應承你，我照顧你一生一世啊！你俾個機會我。係該，要面嘅咧就乖乖地跟阿叔翻去，唔要面嘅咧就落手扣。拜拜。你最好喺演藝學院度上下堂，因為你嗰啲演技實在太差。我演技差。哎呀，好暈啊，暈船浪添。阿聽，玩啊！我見到後邊就真係前面啊！唔係啊話，我見到佢嘅特寫啊，仲愛上佢全身。哎呀，我賣丸仔㗎。丸仔？係啊，我賣並頭丸㗎，就總代理添。一個字罪。又有咩唔合理啊，八婆？你咪窒住晒啫！呢咁多年你 keep 得咁 fit 咁有生命力，完全因為有我嘅存在，我就係你嘅生命嘅動機，係嘛？啊，我唔掂嘅又唔掂啊！